Hello 姐姐，係你好，你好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沈氏亞多娜，我而家45歲，嗯我有結咗婚，我有一個仔，我個仔而家25歲，佢結咗婚嘅。哦，係。咁你喺香港做咗幾耐啊？係，我以前10幾年前咧，我做到6年，跟住我婚1年，跟住個仔嚟咗係個月嘅。我再嚟香港，10幾年前做咗6年，係再嚟香港。係。哦，咁你而家屋企有幾多個人啊？而家僱主嗰度？而家係6個人嘅，4個細路仔啦。哦，細路仔好細個啊？都唔係嘅，大個嘅。幾多歲啊？佢20歲，跟住18歲，跟住16歲，跟住12歲。哦，12歲至到20歲。係。4個。係。咁你負責做啲乜嘢啊？又照顧佢啦，跟住又整潔屋企啦，跟住又煮飯啦，咁樣咧。哦，咁啊，你係咪得你一個姐姐啊？2個姐姐。2個姐姐。哦，你間中你同佢分擔工作。係。即係有時你做，有時佢做，煮飯嗰啲。啱嘅。咁出去街市邊個買餸啊？係老闆買，但係我要跟住佢買啦。我幫手拎。係。你識煮啲乜嘢啊？煮餸啲簡單餸嗰啲咧，燜嗰啲牛腩啦，嗰啲排骨啦，牛絲嗰啲咧，跟住蒸魚啦，跟住煎魚啦，係咁啦。其實你啲廣東話都好好喎。少少。你仲記得點樣講啊？咁你去街市你可以自己買餸嘛？都會嘅。你可以自己買餸。可以。我以前都試過都買餸。哦，煲湯都識。係。煲湯都識係咪？都識係。如果僱主叫你自己諗煮乜嘢飯、煮乜嘢餸，你得唔得啊？都得嘅。都得。係。如果照顧婆婆、公公，你得唔得啊？得。都得。係。如果以前嗰啲係我照顧婆婆嘅，係4年嘅。哦。係。婆婆以前照顧婆婆行唔行路㗎？婆婆。慢慢行。慢慢行。係。沖涼使唔使幫佢啊？幫佢嘅。我幫佢沖涼。係啊。換片咧？冇。OK，好。咁你自己怕唔怕貓貓狗狗㗎？狗都是驚嘅，但係貓都唔驚。係。哦，貓唔驚。係。狗就驚啦。係啊。好清楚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